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善媛啊。今日同大家分享嘅就由我哋患癌自救衍生到今日嘅癌症自然療法4部曲。嗱，顧名思義啦，我哋4管齊下，係可以幫助患者點樣有效、安全、短時間，重點冇任何副作用處理到癌症呢個問題㗎。4部曲分別係乜嘢呢？中成藥、湯水食療、排毒同埋呢個戒口。啲人就會問啦，係咪就係單單呢4樣嘢咁簡單就可以啊？患咗癌症唔係應該睇西醫、做手術、電療、化療、標靶一系列咁樣嘅咩？其實坊間有好多唔同嘅方法都可以幫你處理到癌症嘅問題。人哋嘅嘢我唔講，先講翻我哋先。有啲人就覺得就係咁簡單，你哋係咪呃人㗎？嗱，好老實啦，我哋呢個專業經營咗一段好長嘅時間，年紀差唔多接近2年啦。而 Facebook 嘅專業嘅 like 咧係過千個朋友仔去 like and share 我哋㗎。而每一次拍片都用我真人善緣去分享成功嘅個案，同俾更多嘅資訊大家。如果係呃人嘅，唔會經營咁耐，亦都唔會用我自己嘅真樣啦，係咪？同埋我哋有自己嘅寫字樓、自己嘅地方，幫助所有嘅患者㗎。而我哋所講嘅4部曲分別係乜嘢呢？中成藥、湯水食療、排毒同埋戒口㗎。呢4樣嘢4管齊下，真係好有效幫到大家㗎。嗱，最近我哋收咗好多唔同嘅個案嘅查詢，分別都係啲肺腺癌啊、腸癌，而佢哋大部分都係末期㗎。得出嘅共通點咧，佢哋都係翻發，甚至乎擴散去全身嘅。點解呢？好多患者都同我哋講嘅時候啊，明明我幾年前啊用咗西醫嘅方法做手術啊、電療、化療、標靶，佢話我好翻㗎咯喎。點解2年、3年我又復發嘅？經過我哋同佢傾偈嘅時候咧，好多患者咧得出一個共通點就係咩？佢哋冇戒口啊！其實喺我哋團隊嚟講咧，喺無論你用西醫、中醫，甚至乎神醫都好啦，如果你唔戒口咧，乜嘢治療都係嘥氣同徒然嘅。因為戒口係必須重要嘅一環。我哋將佢斷絕咗癌細胞嗰個供應鏈嘅時候，再透過湯水食療提升翻自己健康嘅細胞，你先有能力去打贏呢場仗㗎。你唔戒口係做咩都嘥氣。而我哋4部曲係做啲乜嘢呢？先係透過呢個中成藥啦，壓制住你癌細胞，減低佢個複製嘅速度。透過湯水食療啦，增強翻你嘅免疫力、抵抗力同埋你健康嘅細胞嘅營養。透過呢個排毒嘅方法，督悶嘅運動，教識患者點樣將毒素排出體外。去到重點啦，戒口，斷絕癌細胞一切嘅供應鏈嘅時候，佢萎縮嘅時候，你先有能力打贏呢場仗。有啲人就會問啦，戒口咁有啲咩唔食得啊？離不開我都知啦，咩煎啊、炸啊、濕熱毒嘅嘢唔食得啦。普通有病都知道呢啲唔食得啦，唔使人講㗎。其實有好多樣嘢都唔食得，而有好多樣嘢都可以食到，俾你增強翻你自己健康㗎。嗱，例如乜嘢唔食得啊？3樣嘢，重點呢3樣嘢：白米飯啦、白糖同埋白麵粉，要戒呢3白。嗱，白米飯喺佢製成白米之前，嗰個谷衣咧最有營養已經磨咗㗎啦，冇任何營養價值，只係得碳水化合物同埋糖分。點解小朋友咁中意妹飯？就係呢個原因啦。好啦，白糖亦都係癌細胞最興奮、最開心嘅補品，所以要戒咗佢。另外一樣嘢係白麵粉。喂，試完啦，我唔會一口口白麵粉拍落口食噶喎。其實係佢嘅製成品啊，例如麵包啦、糕點啦、甜品啦、餅乾啦、粉麵類都係，只要由白麵粉製成嘅製成品，全部都係唔食得。唉，咁就難啦。陣間又話濕熱毒唔食得，蝦蟹啊、鵝鴨唔食得，咦，連呢3白都唔食得，我可以食啲乜嘢啊？嗱，為咗要解決大家嘅問題嘅時候咧，我哋新增咗個專業啊，喺呢個癌症湯水食療片，你知道 like 咗嘅之後咧，我哋每日定時咧，團隊就會 post 一啲健康嘅餐單啦，甚至乎湯水俾啲患者，咁你就可以收到最新嘅資訊㗎啦。好啦，講翻我哋成功嘅個案有好多，都係透過呢4部曲可以幫到患者有效、安全、短時間之內冇任何副作用處理到癌症呢個問題。啱啱就個好消息啦，就個患咗乳癌嘅病患者，佢原先要做手術，要做呢個全切再加重建嘅。咁佢由初嗰陣時咧，佢個腫瘤係3.6mm，經過我哋3個月嘅時間啦，幫佢處理到癌症呢個問題。而家佢去覆診嘅時候，醫生話俾佢聽，你個腫瘤去到得翻1.6mm，足足收細咗好多啊！佢嘅癌指數高位啊，回落到單位數，呢個就係患者想要嘅答案啦。而我哋團隊都可以俾到個滿意答案，所有嘅患者教識佢點樣透過自然療法4部曲幫到佢哋㗎。有啲人就會問啦，喂，咁其實係咪真係可以處理得到啊？嗱，你哋可以話
幾時啊？最短嘅時間係幾時？最快可以1個月見到個成效。有啲患者可能佢之前要食嗎啡止痛啊，甚至乎佢個痛楚可能10級咁凍，然後透過1個月嘅時候拖水食療啊、中成藥等等去幫佢咧，佢個痛楚可能會落到去5至6度嘅時候，係咪大大幫咗患者舒緩佢個痛楚啊？你未痛過，你唔知道嘅啫。哇！好似切咗忽肉咁痛啊，痛入心扉啊！所有患咗癌症嘅病友，佢先知道有幾痛，將個痛楚大大減低咗之後，原來透過整個療程、整個時間，短短3個月，你跟足我哋嘅指示，跟足我哋點樣安排你去食藥啊、湯水食等等各方面嘅嘢，你乖乖聽聽話話嘅時候咧，3個月必定俾到呢個滿意嘅答案，可以有效處理到癌症呢個問題。而有緣睇到呢條片嘅你，咁啱你受盡癌症嘅折磨，又想尋求唔同嘅方法去處理自己癌症呢個問題啊！不妨 WhatsApp 我啊，我可以俾好多成功嘅個案你作為一個見證㗎。我係思源，我哋可以透過癌症自然療法4部曲幫到大家處理癌症呢個問題㗎。嗱，今日分享去到呢度先，拜拜。